大家好，我是三八佳，再一次在这里恭祝大家身体健康，日日好声好气。今天想跟大家谈的一出电影就是今年的贺岁片重头戏，黄子华主演的《毒舌大状》。节目未开始之前，就欢迎大家在下面 comment like share， 有你的支持是我拍片的动力。咁呢出戏无论而家你见到个票房或者系一般观众嘅口碑都好似唔错嘅，咁我个人觉得呢出戏又点呢？放喺贺岁片呢都算系一个大胆嘅尝试，因为某程度上呢出系一套比较严肃嘅法律或者法庭片啦，叫做。但系有黄子华喺度，佢就当然唔会放个机会去制造一啲笑料喺后面。咁幸好啲笑料唔係啲太无厘头或者係太过夸张嘅笑料，係点到即止。咁呢方面我冇问题嘅，整个故事个框架我都冇问题，演员部门都係我唔可以讲无懈可击，但係绝对冇得挑剔嘅。黄子华有少少 overact 嘅，特别去到后半部，但係呢个 overact 唔係完全因为黄子华嘅事，我觉得係因为个编导问题，咁所以唔关个演员事嘅。跟住落去就谢君豪当然要提啦，谢君豪呢出戏绝对系水准以上啊，一贯咁好啊，佢嗰啲演技，黄敏德做得好好呢出戏，入型入格啦，做嗰个角色。咁另外杨思荣都系水准以上嘅作品，咁当然唔少得阿 D 何体华啦。而年轻演员同黄子华之间都有一定嘅默契同 chemistry 见到，咁当然啊，廖子瑜饰演个角色咧都系入型入格嘅。完全你睇到佢嗰种傲慢嗰、那个气场你感觉到出嚟嘅。咁唯独是阿黄丹妮，我怀疑可能系剧本问题 whatever 啦，喺发挥嗰度就合格啦，就未至于话好 outstanding。演员嗰个 department 咧都系冇问题嘅，都系水准以上嘅。最大问题就系剧本方面有问题啦。头先讲过大框架我冇问题嘅。就算呢出戏而家出嚟个效果只系一套无线电视剧嘅质素，有多啲 budget 同埋多啲好嘅演员，咁跟住落嚟咧就会完全剧透啦。有啲咩地方我唔中意呢出戏啦？毒舌大状严格嚟讲，佢都有个英雄之旅嘅故事结构喺入边嘅，即系讲紧一个唔系咁讨好嘅人或者一个平平无奇嘅人，点样经历一个挫折或者挫败？企翻起身，從而變為一個英雄。其實佢個朗係講緊呢樣嘢嘅。開頭我係冇乜太大投訴嘅。開頭講佢做應該裁判官，覺得自己懷才不遇，跟住自己就出嚟做咗律師。佢諗住就舐有錢人鞋，點知舐唔到，就間接由於佢懷才不遇啊嘛 ，hea 做，就令到黃丹妮入獄。黃丹妮入獄之後咧，佢好。覺得自己好內疚，佢希望贖罪，純粹俾我感覺係希望贖罪。咁黃子華喺兩年後得到一個機會咧，想為黃丹妮再討回公道。咁呢個轉折其實唔係太大，只係佢個人嘅所想，希望贖罪。係咪佢咁想伸張正義呢？我唔係咁睇到，我亦感覺唔到。我覺得編導做得唔好嘅地方就係佢係好 TVB 咯，要灑狗血咯。如果台灣劇係咪啊？台灣電視劇就叫灑狗血，即係太煽情，但係煽情得嚟，我覺得係唔 work 嘅。今時今日就係講阿黃子華當時係幫緊啲社團去打官司嘅，咁由於佢要幫黃丹妮咧，佢就推咗手頭上面嘅官司，咁跟住啲社團人士走上嚟咧，就找阿黃子華負氣，嗰一幕戲又要整到黃子華流血噶嘛，嗰幕戲我係完全唔 buy 嘅。佢仲要咁巧地，阿杨思荣走埋上嚟，跟住俾人行住。呢幕戏系纯粹系功能上，系希望话俾你听，黄子华突然间咧不择手段去赎罪，佢就系想做呢样嘢。但我觉得可以有好啲嘅处理啦，因为呢个所谓大嘅转折位，我个人嚟讲我唔 buy。另外一个 TVB 位咧，就系、是、咁当时就阿黄敏德廖子瑜在傾緊單案嘅，咁傾嘅途中咧就講咗啲對件案好不利啦，對佢哋好不利嘅嘢咧，就俾黃子華吊住，我叫狗仔隊咧，迪斯加偵探啊，就錄低咗，咁啊當然話錄低呢段片啊當呈堂證供啦，咁我呢度就唔會討論究竟呢件證物 work 唔 work， 我即係講緊呢個
呢個所謂線索啊嘅處理，我覺得係完全 TVB 嘅。一正常人嚟計咧，講緊呢啲咁機密嘅嘢咧，就唔會喺室外度講嘅。呢個設計純粹就因為要話俾你聽，佢偷聽之餘，仲要有埋畫面。記住係要畫面，因為要有畫面，所以就要安排喺室內發生。咁我係完全唔收貨啊呢段，不過都係嗰句，既然呢套賀歲片，我何必咁執著呢？咁所以我只係講一講啫，呢個唔係致命傷嚟嘅呢一點，屬於致命級數咧，就係臨尾嗰場法庭戲。咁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反而係好中意臨尾嗰場法庭戲喎，覺得阿子華神好型啊，一番偉論啊，即係大快人心，睇到你哇熱血沸騰咁樣。咁但係其實你平心而論咧，我覺得是不好看的，絕對沒有戲劇張力的。那場戲子華神固然做得好，但是都不能夠掩飾編導在這幕處理那種失當，我夠膽說是用失當去形容。為什麼呢？第一，全套戲其中一個角色我是很喜歡，因為演員做得好，當然就是由謝君豪飾演的那個角色，應該是檢控官的角色，我喜歡的，我很喜歡謝君豪這齣戲的表現，他亦有戲可做的，起碼不是明日戰記那樣沒事做站在那裡行行企企，這齣戲是有戲做，但是只限之前。去到最後那場重頭戲法庭戲呢，謝君豪有沒有角色呢？沒有。我不知道為什麼編導是要令到謝君豪變節站在黃子華那邊，那有什麼好看啊？整齣法庭戲二元對立裏面，我哋有中嘅角色黃子華神喺度，咁落到呢個所謂 courtroom 呢個法庭入面，對家就係謝君豪，而謝君豪竟然變節企埋喺黃子華嗰度，我所謂嘅奸角冇咗。你話唔係有奸角？奸角邊個？咪廖子瑜啊，坐喺後面同埋佢側邊嘅一班旁聽席嘅律師，咁有咩作用呢？嗰陣唔係落場。那群人只是其中，我記得有一幕有一個律師被手語給回在證人欄裡面作工的個醫生，是只有這一幕叫做說有少少所謂的張力，但我作為觀眾我完全不緊張，因為基本上他盤問黃敏德那段我已經覺得不是那麼緊張，黃敏德做得很好，他做到入型入格。那在這裡令我想起另外一出不错的法庭片，不过那个不是普通的法庭，是军事法庭的戏。这出戏又是粒粒巨星的，应该是九十年代的电影。有哪个做呢？有 Tom Cruise， 有 Demi Moore， 还有 Jack Nicholson。而黄敏德在这出戏那一段的对白呢，就令我联想起 Jack Nicholson 在这出戏里面的表演都同样地精彩。You want answers! I want the truth! You can't handle the truth!但是很可惜，謝君豪你只是在附和緊，喺度 challenge 緊佢。基本上你基本上因為已經企咗喺黃子華嗰邊，一跟住落嚟嗰 part 法庭戲係完全唔合格，完全冇曬戲劇張力。我唔知點解導演要搞啲咁嘅嘢，因為你只係俾阿黃子華個人 solo。我唔係話個人 solo 唔好睇啊，係冇咗戲劇嘅張力。基本上黃子華喺依件 case 嘅後期，根本就屈機嚟贏嘅，佢根本就冇危機感喺入邊，觀眾 feel 唔到個危機感。唔好講阿黃子華講嗰堆嘢對件案有冇關係，基本上冇乜關係，只係純粹將一紮金句彈出嚟。法律面前，啊窮人含 X， 佢就將呢句嘢抌出嚟，大家好開心，因為大家似係喺度將大家心裏邊嘅不滿啊，對制度嘅不滿、不悦，通過一啲明星，我哋所謂。或者呢套戲嘅所謂英雄嘅口中發泄出嚟，只係得發泄層面，而個故事本身係絕對係薄弱嘅，所以我呢度完全唔係好明究竟編導發生咩事，佢完全俾曬戲啊黃子華，阿謝君豪個角色其實喺呢度少少作用都冇發揮過。我不明白为什么要变节，其实编导没有必要将谢君豪在这里变节，他要在这里就正正要跟黄子华在对垒，只是一个正邪之间的对垒，现在你变成是一个你玩完的游戏，所以这一幕
是令我觉得这出戏我觉得很有问题的地方。另外一个位置，我觉得我不知道是不是条片太长的 cut 走了，定是什么原因呢，就是杨思荣那条线的。如果大家有印象，有一幕呢就讲杨思荣好像会有些机会过去政监那边帮手做某些职位啦。咁啊，黄子华得悉之后呢，佢有一幕戏，黄子华就闹走啊杨思荣噶嘛，咁佢好嬲，好唔开心走咗啊杨思荣。咁跟住系冇交代到佢点解会突然间又翻嚟帮阿黄子华嘅。咁我唔知系咪因为套戏太长要 cut 走佢啲戏份。咁所以个人嚟讲，呢出戏最大问题唔系喺演员上边，系喺个剧本同埋创作人身上咯。我唔知点解会搞到一出好似 TVB 質素嘅故仔講到出嚟咯，特別我最唔中意就係你以一個法庭戲自居，我睇你嘅 making off， 你同我講你請咗一啲法律界大律師翻嚟啊做你嘅顧問，咁我當然要對你嘅法庭戲係要提高一線及嚴格少少啦。除非你話唔係嘅，我牙牙烏嘅啫，我求求其其法庭戲，你唔好同我咁認真，咁我又無話可說。但是你正正就是讲给我听，你做了很多 research 的，你正正跟我讲是很多法律人士专业人士 back up 的整个故事，而你出了一些这样的质素 的法庭故事给我呢，我觉得创作人是责无旁贷的。那这出戏值不值得看呢？我觉得在新年期间，那黄子华这个大名在这里的话呢，我觉得是可以看的，他不闷的，有戏剧性的，咁你只要唔好帶住以為佢一啲咩特別嘅電影去睇就 OK 㗎啦。佢只係一出拍得幾好嘅 TVB 劇集啦。如果你用呢個心態去睇呢，我覺得會睇得幾開心嘅。你絕對唔好當佢係正義回廊，佢同正義回廊係兩碼子嘅事。雖然正義回廊我個人嚟講呢，覺得係有啲做作，甚至係有啲畫蛇添足。咁但係相比之下呢，呢出戏咧完全比下去，呢出戏只系好普通嘅一出 TVB 剧集咯。我系三八街，中意我的节目嘅话，记得在下面 comment、like、share， 有你哋嘅支持，有拍片嘅动力。未订阅嘅就记得可以免费订阅本频道，同埋揿埋侧边嘅啷啷啊，有新节目嗰阵时就会通知俾大家听。希望下一条片再见到大家，拜拜。